As another example, I can use the machine to simulate the response of a 1919 telephone. This is the way my voice would sound if we were talking together over a 1919 telephone. 好，大家好，我係美樂。今日我要出發去墾丁 ，Let's go！ 너의 미소를 처음 본 그날에 마음이 물드는 게 느껴졌어 OK， 今次咧我係搭高鐵過去左營啦，之後再搭車去墾丁咁樣啦。咁其實你可以揀搭高鐵或者搭火車嘅，但係搭火車就慢好多啦，而且冇咁方便。我自己會覺得有陣時有啲錢係要使下，我就搭高鐵。呢個就屬於南下啦，跟住我就要去左營呢度。跟住咧，佢咧高鐵飛咧可以喺有一個 Apps 度買飛啦，跟住好快好方便啦，而且你係學生咧，其實可以買學生票咁樣有啲折扣優惠咁樣，但係就可能冇得揀時間啦，而且買高鐵飛咧你要提早買，唔係嘅話咧你可能冇位坐或者要揀自由座，即係但通常都冇位坐咯。如果你遲咗買嘅話，所以就我自己會提早個2個星期就有啲誇張啦，咁但係我自己會中意提早好多買咯。OK， 而家咧我坐啱咗車，但係即係我坐啱咗方向，但我坐錯咗車，就變成咗我本身有位坐嘅，但係而家冇位坐咯。呢個事實證明你提早買飛有咩用，提早到站有咩用，有位坐有得揀有咩用？個人緊要，我會有一個睇嘅旅程，我細數。我想講，而家咧就坐緊呢個叫墾丁快線啦，即係佢去墾丁呢條旅遊區域咧係有車直接過去咁樣啦。但問題係咧，我上網買嗰張飛咧，即係我而家過咗時嘅，我過咗大概1-2分鐘咁樣，跟住但係呢度啲人好好人咁樣，你都係俾我上第2班車咁樣咯，所以我想未上到車啦，太好啦！太好啦，終於到站啦！不知不覺間已經坐咗2個鐘頭嘅車啦，跟住呢邊天氣咧係凍過台中好多，可能因為近。跟住而家我決定去揾間餐廳食個飯先，因為真係有啲肚餓啦。之後我哋諗住就咁樣擺低啲喼，咁赤裸咁樣擺低喺度，之後我哋就去玩啦。係 OK 嘅，而家我哋俾10蚊後面個阿姨叫我哋寄件行李喺度。iPad 嚟喎，呢個最有價值。你講呢隻，你唔講冇人知咋。好靚喎！知唔知點解咧？海咧前邊係深啲，跟住越嚟越前啦，即係越近我哋越綠，但係越後咧就越深。嗰邊咧就有多啲魚，所以 blue。呢邊咧就淺水區，所以冇咁多魚，所以咧就比較淺啲。真㗎？其實係因為咧，畫畫嘅時候老師都教我咧，越多顏色越深邃。因為咧咁海咧係有深度嘅，深度越深。我都係喎，你咁講啲好有深度。所以你咪藍色啊！ Action！ 沙灘必備東當塔。你第一次買嗰啲海苔公大件事冇人講嘅。正啊！烏雲與海灘。3月29、30號嗰個星期6日咧去 camp， 我諗住叫埋佢㗎。頂唔記得咗咯。My best friend，OK？ 大時拜年慶祝個愛你。OK， 我哋而家終於有巴士，我哋可以去搭巴士啊！我哋去我哋嘅民宿度，民宿。你這個外國人在幹嘛？在幹嘛？又開始我哋嘅坐車之旅。OK， 而家我哋跟緊隻狗仔，佢帶緊我哋去民宿嘅路。佢真係順利帶我哋，認真帶到我哋去個民宿度咯，真係好驚。
又要屙督尿做標記啦，佢驚佢唔識落山。呢個民宿咧，首先咧，嗰個業主同我講，佢要打俾佢阿媽啦，跟住打俾佢媽俾媽媽之後，佢阿媽話係啦，佢唔喺屋企，佢新抱喺屋企，所以有咩事通知佢新抱就得啦。OK。有家長嘅感覺。係咪影人哋屋企唔太好啊？但係我哋俾咗錢。個快速 room tour 就係人哋嘅屋企啦，兩張大床正，一個梳化仔、電視、廁所 OK 好 sweet 啊！佢哋買咗台中嘅手信俾我啊，多謝。我啲聲有少少放肆。台中嚟嘅，我決定買翻個墾丁手信俾佢哋。好，而家都知我哋咧，距離我哋嘅目的地咧，暫時淨係行咗3分鐘路程上，但我哋咧唔知幾耐，開心啲，開心啲！我哋而家去緊荷里活，嗱，荷里活都係咁樣嘅啫嘛，我諗，即係都係一座山咁樣，跟住有啲字，我哋就係冇咗啲字啫嘛。好清啊！好濕啊！點解佢對細鞋嘅？OK， 我哋而家到咗呢度叫咩壁？後壁湖啊，係啊。跟住其實呢個好似唔係嗰個湖嚟嘅，係前面另外一個先係。你大家睇下呢個先係應該係嗰個咩壁湖咯？錯晒咯，我哋啱。好消息，我哋行咗一半啦。壞消息係我哋行得一半。太好啦！我哋見到希望啦，我哋見到有路啦，到咗我哋嘅貓鼻頭公園啦。哇！我估係邊啊？估計呢隻係貓。Sorry 啊，大家原來呢隻先係嗰個貓嘅數，錯晒，兩個留守兒童。笑屁！海鮮 ，Let's go！ 錢唔係問題，問題係要我哋滿足。冇錯，yeah！ 海鮮44分鐘啦，我哋好驕傲咁樣同嗰啲司機講，我哋行上去已經玩到有 on foot，OK？ 少林功夫，少林功夫口腳。好嘅，我係禁句推。你好尊重我嘅廚師，好唔容易炒埋一齊分飯。見到無聲嘅反抗，咁多薑炒碟菜喎。大家直頭肯定要試嘅薯片，我哋煎薯片好好食，真係好好食。早晨大家，我哋而家要準備落山之後去搭巴士，之後我哋去墾丁嘅餐廳食 brunch。我哋嚟到恒春啦。我哋買咗一杯夏日嗰個芒果嘅美式，服就一齊服，好飲就一齊好飲。但係我哋而家去食我哋嘅 brunch。想講佢呢杯嘢就係芒果，即係嗰啲一粒粒包裝嗰個芒果糖，跟住加咗啲咖啡咯。夏天嘅，我覺得都幾適合恒春呢個地方，即係陽光與海灘，陳入去夏天嘅飲品。我哋食完午餐啦，我哋而家要去老街嘅恒春老街。Oh yeah，let's go！你哋嘅屋企。超脆。
佢唔係春油餅咯，佢唔係春油餅，佢係個蛋酥。嚟到恆昌一定要食呢個餅，真係啱啱我哋一致認同，覺得呢個係必食。超脆咯，真係超級脆，超好食，而且佢啲醬都搽得好好食。我哋嗌九層塔味。Hey guys，我哋而家就要去 Arambi 我哋嚟到台灣最南嘅 7-Eleven， 芝麻雪糕好食。OK。啲菠蘿係漸變色㗎，超級無敵靚啊！個太陽而家。你發現咗我永遠同大自然影相，但係永遠唔同啲最重要嘅嗰啲景點影。我係唔會同啲建築物影相，除非佢好靚，但係佢唔靚。奇怪，啱啱有人話呢個似東望洋燈塔。我哋而家去到墾丁大街。佢啱啱俾司機大哥鬧，我哋應該要提咗一個站落車，呢度已經封咗旅太一個站落車啦。之後我哋暗中佢就話：啊，你哋去邊架咁樣啦？然後我哋就話：啊，去嚟呢度啦。然後咧佢就話：啊，應該要前一個站嘅。然後佢跟住佢話：好啊，好啊。跟住司機直接話：好咩啊你咁樣。我啦，見到重點。請永遠要相信台灣嘅甜不辣真係好好食。全部都係人啦。台灣祭，台灣祭個 show 我哋睇。呢係我哋趕到台灣祭最後一日，嚟感受下呢邊嘅音樂氣息。我哋而家聽美秀集團啦。Let's go, let's go。得到海山。我哋係台灣仔啦，但係完全入唔到去啦。你睇下幾勁！我想講平時唔會帶紙牌神龜出街嘅，但係今日咁啱帶咗。親愛的，我無法當你一根煙，當我當你嘴上的煙。如果你無法為我燒手電，我來分擔一點。明心啊，係真好癲啊！不知癲完啦，跟住呢個係我即係咁快嚟台灣之中嚟嘅最大一次嘅活動啦，就遇到台灣仔，哇！好多人嚟啫，希望下次係台中，台中。早上大家，我哋今日要離開啦，跟住今日最後一日咧，阿文叔個叔叔終於知道我哋唔識講台語。我哋又嚟食翻我哋嘅蛋酥啦，即係一定要嚟食，再嚟一次，一定要真係好好吃。發現咧，台灣呢邊刀上面大部分都係呢種 QQ 地嘅質感咯，即係就唔係我哋所認之中嘅一種包裝式嘅嗰種刀上面，係好食好多㗎。我哋而家去到龜記飲呢個嘅奶茶。其實事實上我係一個非常之唔中意龜嘅人，所以今次冇去小琉球玩，係因為我好驚見到有海龜。哦，順便講下，佢呢間嘅奶茶係偏茶啲，我個人中意偏奶啲。跟住而家我哋坐快線去左營。係，佢就話要吸引。好嘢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嘅左營啦，左營新左營，耶！之後我哋去高雄玩，耶！廁所嘅廁所。係屙尿先係最重要。超搞笑啦！我哋話啊死啊！呢個接運佢邊我哋講唔到，講到乜講到乜，跟住劉家富講到咯。
我哋今日撞正咗呢個高雄嘅市集啦，跟住咧，同埋咧，最主要係我哋遇到好天氣。我哋避開咗墾丁嘅壞天氣，嚟到高雄嘅好天氣。我哋而家坐喺度決定食乜嘢？我哋揾餐廳，我哋唔記得咗咧。我哋諗住嚟高雄玩，但係我哋唔記得咗人哋係會閂鋪咯。哦，係啊，太早閂門啦呢邊，台灣呢邊7點鐘閂門，黐線嘅。所以我哋咧應該坐咗喺呢一度差唔多，大概呀揾嘢食啊。所以揾到未？揾到啦，我哋食鴨肉啊！我哋走撇，走 let's go。條隊排到咁長，黐線。我哋今次旅程要講再見啦，之後台南見，再見啊！拜拜。你要吸啊！